成日聽人講血管塞咗先會有事，咩心臟病、中風係老人家先會中招，其實唔係㗎。血管係一啲一啲俾我哋食壞咗，唔會一夜之間出現嘅事。有啲平時成日食嘅嘢，原來暗地裏已經惹咗禍，唔係話要即刻戒晒，係識得避一避，真係幫到我哋條血管。第一係加工食物，香腸、煙肉、火腿、熱狗。各種嘅丸類，呢啲食落係好好味，但係入到血管就唔係咁開心啦。高鹽、高防腐劑、飽和脂肪，食得多血壓高，血管又硬，想食肉揀翻啲新鮮嘅嚟食啦。第二係超肥嘅肉，好似豬油飯、肥牛肉、肥羊肉，偶然食下真係好好味，但係你嘅血管都喺度默默咁受緊苦，斑塊慢慢貼喺血管壁度。第三係反式脂肪，酥皮蛋糕、奶精、奶茶、餅乾、炸嘅素食，最恐怖就係呢啲。第四係精緻嘅澱粉，白飯、白麵、蛋糕、麵包，以為呢啲冇事，其實都係會慢慢變糖，黐住晒你嘅血管。第五，高油、高糖、高鹽、邪惡嘅食物，好似薯條、鹽酥雞、炸雞、油炸鬼、奶茶、手搖飲品。如果你都想知道飲食有冇中招，可以揾我傾下，同你一齊度身訂造健康飲食。記得 share 呢條片俾朋友，提提佢哋啦。跟住迪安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